一圈圈，阮兆祥、朱晴、天恩，總有一圈圈中你。3:37啊！今日我哋圈中兩位朋友咧，對於近期嚟講咧，一個非常之熱門嘅話題就係 DSE 啦，係咪？如火如荼啦，係咪？考晒㗎咯，啲主科好似應該到5月2號就差唔多會完結啦。今年年度嘅 DSE 嚇，係咁啊！為咗鼓勵 DSE 嘅學生咧，今年咧出現咗一位新人，因為我哋好熟悉嘅新人。先歡迎咗你先，子晴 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子晴啊，大家好。子晴就係響樂團嘅主音啦，咁但係今年咧就以個人嘅歌手嘅角度再出發啦，係，所以就一個遲嚟咗嘅新人，遲咗好多年嘅新人。咁今日咧，除咗有子晴之外咧，亦都請嚟佢一位朋友啊！呢位朋友亦都係最近喺佢嘅《神本報煙》呢一首新歌裏邊一齊 featuring 出現嘅，係一位即係如果你係對於 DSE 中國語文學科嚟講咧，應該都非常之熟悉嘅一位老師啦。呢位老師我哋應該叫天王添喎，係嘛？補習天王，補習天王。YY Lam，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你好。即係叫講 YY Lam 嘅時候咧，老師你好啦。即係嗰時係真係去到即係嗰時讀大學啦已經。咁但係咧就好多人就冇補你嘅課堂都好啦，都特登去 YouTube 揾翻你最後嗰一堂咧，咪通常有一個最後感言去分享咧。咁我啲朋友就話俾我聽，喂，就算你冇補都好啦，淨係睇個最後感言就要鼓勵下你考試最後衝刺嗰個分享，係好感動㗎喎。冇錯，我有睇啊！你今年嘅感言我有睇，今年係啊，係有句金句嘅，喺未被社會改變之前，先改變個社會。哇！咁少奇怪嚇，即係一個即係樂團嘅主音歌手，再同呢個補習天王點解會走埋一齊咧？首新歌又叫神本報衣，究竟邊個先係諸葛亮嚟㗎？點樣嚟嘅先呢件事？又再講下神本報衣係啲咩啦？呢件事咧就其實我喺好多年之前咧，我同一間某校嘅校長好低調嘅，係啦，就係唔透露邊間啦。咁佢就同我成日都傾音樂經，咁佢有幫我啲作品寫過歌詞。咁我哋傾嘅時候咧，我哋諗啦，喂，咁唔係好難揾嘅啫。係啦，對唔住啊，開晒啲，咁我就同佢傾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喂，其實我哋除咗作為一個音樂人，不如試下去作為一個老師嘅角度，喂，其實試下做一個學生必定會接觸嘅文章，將佢變成一首歌。其實我哋即係作為一個音樂人都會希望做到嘅一樣嘢。佢亦都咁樣講嘅時候，佢話：喂，我知道咧，諸葛亮有篇嘢咧幾押韻喎。跟住佢就開始試下摁俾我聽嘅。跟摁完之後，喂，幾好喎！呢個 demo 唔錯喎。咁快？係啊，即係走喺校長室攞個木魚。係啊，佢真係佢有少少周星馳咁嘅稟夫人咁樣嘅啫喎，在蘇州嘅城邊咁啊，佢真係咁樣出咗嚟，跟住我話唔係喎 ，OK 喎，OK 喎，跟住我就同佢，我就叫佢整咗呢個 demo 出嚟俾我 keep 低咗4年之後咧嘅今日，我覺得咧，for 我自己第一炮出嚟嘅咧好重要，因為我自己除咗樂團之外咧，我好想做一啲我自己覺得玩味性質好重，但係又好強信息嘅一啲歌曲。咁神本報衣就真係不二之選啦。咁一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咧，我即刻諗啦，全香港能夠最有力影響力，令到人哋去睇到中文係一個乜嘢一回事嘅一個咩人咧？邊個係最適合咧？而且亦都帶好多人攞五星星嘅一個人係邊個咧？咁我就一諗就已經諗 YY Lam，所以我即刻咧就 IGDM 佢。係，佢本身就未認識嘅，係拍過一次節目嘅，喺 Will 度拍過一次節目。我即係見過啦，拍過一次見過，但係就冇話係完全係好，即係只係得個節目嘅時間溝通咯。咁 out of 之後，我哋都冇乜機會見，咁我就諗起佢，我就即刻 DM 佢啦。你 DM 裏邊嘅內容係講，我有首歌叫，我希望可以加入你嘅歌程度。佢有個黐線嘅諗法咁樣咯，我冇理佢，我拒絕咗佢先嘅。我通常拒絕嘅理由都係話近排好忙啊，就考 DSE 啦咁樣。開緊班啊，好忙咁樣。因為我覺得唱歌真係唔係好合理啊。即係你自己唱咪算咯嚇。即係我覺得唱完咁大家幫手宣傳下冇問題嘅呢啲係。即係之前我識佢其實真係 feel 嗰個節目嘅時候係一個即係講廣東話嘅中文節目。咁我係一個嘉賓主持，咁佢係其中一集嘅。即係嘉賓咁樣玩遊戲，認識中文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喂，即係平時認識大家 DM 互相鼓勵啊，講下嘢啊 OK 嘅，咁但係你無端端做咩
個唱歌啊，做乜鬼啊？即刻驚咗先。係，同埋我以前試過咧，中過一次伏㗎啦。就係有個人咧就叫我去錄下啲，《論語》入邊有一個咩論人、論孝、論君子，咁你去試下錄啦咁樣。咁錄係咩啊？即係讀嗰篇嘢出嚟。其實佢哋係唱嘅，咁但係佢同我講話你錄啦，你個 part 都淨係講下啫。咁我淨係錄㗎啫，我個 part 即係子曰咁樣嗰啲咧。係，但係擺上 YouTube 已經係俾學生笑咗好多啦。因為我已經覺得喂呢件事呢個好大陰影喎，好大陰影，我覺得冇可能。跟住佢係咁同我講話，你放心啊，呢單嘢一定贏嘅。我寫包單，贏硬。係即係子晴同你講啦，你一開始拒絕咗佢，但係你要鍥而不捨喎。係作為一個都做過下導演、中意拍嘢嘅人咧，我就好明白咧，即係最緊要做人最緊要係要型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唔型咧就千祈唔好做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就同 Y Y 咧即係寫包單，我話錄音方面你唔需要擔心，因為咧而家嘅科技好先進嘅，即係 edit 啊或者成咧，即係只要你唱得啱個 mood 個感覺咧就已經 OK 嘅。尤其是我一開頭只係叫佢唱第一句就係各位同學。今日我哋背書，咁呢個嘢唔難啦，對你嚟講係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嘢係講先啦，直頭係啊，佢就用呢句咧就氹咗佢錄音室啦。又俾人呃多次啊！多時咧開嘅時候就帶住咗嚿嘢喺度啦，好似而家咁。帶 headphone 啦，跟住背後咧帶住 headphone，跟住佢就背後，我其實已經係唱好咗噶啦，不如你聽下我嘅版本啦，咁聽啦。跟住佢話，咦，其實你可以試下跟住我個音，你咪照哼下咯，冇嘢㗎。都冇人而家喺度，嗱，我哋成班都唔喺度㗎啦，你自己試下啦，咁啊，咁我就自己入邊啦，好 relax 喺個音樂度，好啦，咁啊嚟啦，咁啊我自己試下喎。跟住佢突然間，搞掂啦，其實得㗎，偷偷地撳咗落去，我哋會剪落去㗎啦，咁樣，即係咁樣啦，成件事好快，一個鐘都冇啊，即係成件事拍 MV 頭先我先同佢講起，半個鐘我哋搞掂㗎啦，已經係，係啊，因為我真係好趕啊，每次我同佢講喂 sofa 加埋拍1個鐘㗎啫喎，咁啊，咁佢就話得啊，咁啊又得喎，喂，其實又想推你拍 MV， 想推我拍，因為平時男仔梳化快極都要半個鐘係咪？所以得半個鐘頭拍，即係得半個鐘頭拍。係啊，你都未想推你啊？所以我擺明係想推佢。所以我個通告排到咧，直情係咧，彎咧嚟到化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即刻場景就係首先就係禮堂，跟住就翻房，然之後就即刻就要做晒所有嘢，好急㗎。但係又俾我講得到喎，又真係。你使唔使揾咗佢3次啊？佢先至肯幫你。3個組路啊，真係3個組路。咁但係 OK 嘅，整體出嚟效果咧，出奇地係我自己覺得好滿意啦，而且我相信。我以為你下一句想講咩？今日呢個訪問啊，我都問咗你3次。因為我成日好驚，我話做咩啊？因為我嚟親所有無論電台定係乜嘢形式嘅訪問，一定係講中文噶嘛，即係幾乎你都係分享啲 DSE 考試啊，啲 channel 都係講升學啊嗰啲乜嘢。係。佢問得我，心諗，咦，你又唔應我喎？你又難聽我喎？係啊，唔係因為驚佢太忙，驚佢真係可能，雖然而家 DSE 咗啦，已經仲係㗎啦。咁我驚佢忙得就係答唔到，咁所以咧，我 remind 咗佢幾次。今日啊，有啲訪問啊，1個鐘頭㗎咋，啱晒你啦，1個鐘頭。咁 Y Y 今次即係衝出咗即係第一步啦，你即係唱咗，然之後個反應亦都咁好啦。你自己嘅感覺又係點咧？我覺得學生有個落差咧，其實對件事個效果係仲好咗嘅。即係只要我好避忌啊，好似好唔想咁樣咧，學生就好中意喺我面前咧，一見到我而家入班房就喺度神本部就咁樣俾你聽啦。係啦，佢某程度係想知道你尷尬怕醜，所以佢想取笑翻你。即係你平時好有自信嘅喎你上堂而家就喂，我哋不如落台去唱 K 啦，即係串緊我咁嗰種狀態，幾得意嘅。係我將佢首歌擠埋上卡拉 OK 有得唱嘅。係啊，無所不用其極啊！為咗將呢首《神本布衣》遍佈全香港咁樣。喂，呢個都想知喎，即係如果錄完呢首歌之後咧，頭先你一開始講啦，如果可以等啲學生啊能夠聽到呢首歌嘅時候，佢可以聽歌嘅過程當中，又可以背咗出師表啊嘛。有冇真係學生或者有其他人聽完呢首歌去回響翻俾你哋聽咁樣嘅咧？佢勁洗腦咯，全部都係勁洗腦，我已經識背咯，已經係。最好一樣嘢係本身今年點解我哋話橫掂都做咧，就一定早啲完成佢，因為今年 DSE 咧其實本身出師表係熱門嘅課文嚟嘅。12篇會考咧，今年其中一篇熱門就係出師表，咁所以我話橫掂你都整咗啦，咁你不如就你啦，考完之後就冇意思啦，你早啲搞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嗰段時間即係最後2個禮拜真係喪好多人喺度 loop 嘅，咁咪真係幫到佢哋，因為嗰啲嘢咧中間句子又好，啲文言文係深，學生係難背嘅，咁但係佢又真係將佢變成朗朗上口咯。咁呢個都係幾
估唔到，但係個效果非常正評嘅嘢。我呢年都要出一首噶咯喎，即係你貼邊一個課文，下年就我哋頭先喺門口啊，佢已經同我講，喂，可論相遇咁樣，俾我俾定下年邊幾課熱門咯。諗緊，佢好快有 DM 嚟㗎啦。我俾咗啲其他中文老師嘅 contact 佢啊。但係你淨係話，大家成日覺得即係考試或者背課文係一件好無趣嘅東西嚟㗎嘛。同埋文言文咧，好多時中學生即係自己都讀過中文咁嘅時候，嗰陣嘅自己都係死背嘅啫嘛，係唔識解㗎嘛。嗰種係咯，嗰種感覺又係辛苦。依家有個歌又易咗嘅。係啊，整個學習嘅過程好似輕鬆咗，聽住歌咁，可能自己當自己要默翻出嚟嘅時間咧，就會諗起翻 rap 緊喎 rap 嗰陣時，咁咪就即可以寫翻晒出嚟。係啊，細個學生係㗎嘛，背歌詞係一定叻過背書好多。一定係。你細個嘅，你學生時代嘅，你哋作為學生嗰陣係點樣嘅咧？係一個咩嘅學生嚟嘅咧？梗係問下喂，你唔知啦。咦，你又縮後喎你？我自己係真係中意呢啲故事背景嘅，即係我自己譬如出師表咁，我覺得諸葛亮本身我打機啦，即係以前玩《三國志》啊、《群英傳》乜鬼都好啦，即係已經本身好中意呢啲蜀國嘅人物。咁你中意佢嘅生平啊背景，你就覺得成件事好合理嘅，即係你本身個布衣係嘛，你點樣等人哋三顧草廬，哇！你自己胸懷大志，終於可以一展抱負啦。所以成件事我就好啱噶啦，一定係。咁所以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問我即係有興趣啦，代入到啦，就冇乜難度。但我教書嘅時候發現咧，個落差好大。即係你知而家啲小朋友可能即係先唔好講讀寫障礙嗰啲啊，即係真係佢可能背文言文對佢嚟講係火星文嚟㗎嘛，即係好遙遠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幾年前開始已經做咗好多唔同嘅形式。我哋出過一本咧叫做漫畫範文，就將12篇範文嘅故事咧畫成漫畫。我哋揾咗啲學生真係識畫漫畫嘅，變成漫畫，咁佢哋好中意。佢覺得我睇漫畫啊嘛，我當了解個故事情節咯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早幾年都做咗，都好癲嘅嗰陣時，我哋揾咗阿 D 我記得嗰陣時，哇好大！我哋拍一個叫《戰將無雙》嘅舞台劇，揾埋袁富華、Ben Yuen，我就碌晒啲演藝圈嗰啲人情牌㗎啦，就話大家幫我一齊做一個舞台劇。咁嗰陣時我哋就係香港，我記得係第一套啊，即係就揾埋奇人娛樂佢哋成班去一齊做啦。咁就真係連續10幾場喺壽臣咧，就將一個我自己做埋個劇本，即係幫手咁將成個廉頗論雖然列傳史記，即係其中一課又會考嘅長範文，即係嗰啲所謂大家都聽過完璧歸趙啊、負荊請罪3個故事，就變成係舞台劇。咁後尾係上足10幾場㗎，咁嗰陣時撞正疫情，我哋 delay 咗2次嘅時間，係輸錢，但係輸得好開心，即係老實講，即係你會覺得啲學生哇睇完個舞台劇，哇好明喎，正喎，因為代入到啊嘛，咁我哋又嘗試將呢樣嘢用第二個形式去呈現，咁如果唔係有呢個思想或者係呢個諗法咧，其實佢揾我係點都當藍剔佢㗎，睇都睇到。好彩，即係因為你想故事化咗佢嗰啲文言文，等大家聽得明。好啦，唔好諗住避開啊！我哋記得㗎。學生時代嘅子晴啦，學生時代我就比較曳少少嘅，我淨係記得怒髮衝冠萬難處嘅啫。不過好多時有陣時都會大家遇到呢個問題，就係為咗考試時間就去讀中國語文，但係好可能考完試之後卜一聲就忘記晒係咪？作為即係補習天王啦，或者係對於教育嘅呢一塊對中國語文花咗咁多心機嘅 Y Lam，你自己嘅體會又如何咧？其實嗱，我自己覺得其實中文嘅過程入邊學咧，實係唔中意㗎啦。即係而家對任何學生嚟講，無論因為中文冇得避免就係文言文，但係其實我唔嘗試同啲學生講係咩好㗎啦，因為講咩好處咧，佢聽唔入耳啊，佢根本就覺得樣嘢辛苦。咁我有時都會同佢講話功利啲啦，即係有時我哋入大學又好啦，多個選擇都好啦，我會同佢哋講調翻轉功利啲，一齊去諗。即係諗咩咧？即係我以前好避忌嘅，即係啲人去訪問你究竟賺到幾多錢啊？即係你做補習有咩好？我而家我就相對上面比以前好好多。以前我哋好避忌講呢啲嘢，即係你唔能夠去炫富啦，可以咁講。但係而家我調翻轉，我同佢講，喂，有時你諗就係唔好話賺錢先，但係你有選擇權啦。即係我會同佢講話，我而家突然間有一日我冇晒 mood，我唔想做補習啦。我去揾其他工，似乎又唔會好難話要唔請我，都應該我都個選擇權啦。即係我做間公司嘅文員應該會請我啦。我做可能即係冇介意我第日
嚟應徵做你哋其中一個嘉賓主持，一齊做都可以啊，梗係可以啦，我玩下啦，即係起碼我都講到下嘢啊，即係咁樣，即係我會同佢哋講話，喂，選擇權好重要，即係讀書有時攞咗個成績就係為咗呢樣嘢咯。咁學生又反而易聽入耳啲，即係佢直接諗呢樣嘢啊！我唔中意香港讀書，咁你考好啲都係先去外國啊，係咪先？你都要攞個分啦，係咪？即係咁樣咯。咁佢哋又會 buy 啲嘅。呢個方 sell 到佢啊嘛！你同佢講文言文有幾有用咧？sell 唔到佢啊嘛，接受唔到㗎啦，唔 make sense 啊嘛，佢覺得。咁當然咧，到 DSE 放榜嘅時間咧，即係家長又緊張啦，學生固然緊張啦，作為咧超咁緊張，其實你都應該叫緊張，因為其實你都基本上都好似自己有張新嘅成績表呈喺自己面前，非常緊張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你自己去面對嘅時間，每一年嘅時間又係會我哋角色尷尬，因為我哋又要同一時間安撫啲學生，但係我哋其實自己心底咧少少緊張，一定有。頭幾年更加啦，而家搞10幾年好少少，但係咧我哋最難嗰樣嘢，永遠都係啲學生又考得好，又考得唔好，即係你又要公佈自己成績，譬如今年我哋考得理想啦，有好多狀元學生啦。但係你講呢啲嘢咧，有時你總會有批學生係保你，但係佢失手又好啦，佢成績未如理想，因為始終你知道每年就係5星星就係個300幾人、400幾人，咁你諗下你 majority 就係考得2同埋 level 3、level 2嗰班，咁你點樣兼顧到佢哋情緒？其實我覺得最難每年就係嗰啲時間啦，出嘅 social media 啦，訪問啦。你又要兼顧到，你又要講下自己啊！今年其實我哋啲學生都幾叻㗎，但係其實啲學生嘅心理咧就點考得唔好又唔緊要嘅，即係呢一點我諗係最掙扎咯，即係每年最瞓唔着，反而呢個位係當然咧，就係作為一個考生，其實即係好似運動員一樣啫嘛。你參加奧運、世界盃咁樣啊，每一次自己嘅表現可能就係喺嗰段仔時間。咁你前面有好多唔同嘅訓練啦，你可能亦都曾經受傷過，跟住又做翻好，跟住又經過好多唔同嘅訓練去應付嗰日嗰個比賽，甚至或者嗰個考試咁樣。當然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因素會影響住嗰個成績啦，係咪？可能係之前自己點樣去分配時間又好啊，當日自己嘅情緒點樣，即係可唔可以維持一個穩定嘅狀態啊，或者係所謂臨場發揮啊，臨場嘅狀態都會有影響。對於Y Y 咧，如果你覺得咧，你覺得即係戰前準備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其實邊樣嘢先最緊要？其實你問我咧，即係講真，如果你話尤其中文呢一科咧，如果佢真係頭尾我得翻2個禮拜，我咁樣都追到咧，其實老實講，我自己喺即係嗰陣時幫試當真拍過網片，我都講過，即係上埋大銀幕，我都話喂唔公平喎，即係有啲同學真係3年4年已經準備緊。如果我同你講有個2個禮拜有個 formula，你跟住我秘密練兵就搞掂，我覺得唔公平。即係你問我有冇用，一定有用。但係你話如果咁樣會唔會由一個2嘅人就變咗5星，即係天方夜譚？我自己覺得。咁所以即係其實你嘅緊張係點樣嚟啊？咪就因為你冇準備咯。其實啲人嘅緊張咪就在於我冇準備咯，即係一樣嘅啫。即係所以我會同佢哋講話，你去到臨尾嗰2個禮拜，突然間發現12篇範文原來我有7課未背嘅，咁你實緊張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心理就會影響埋你嘅備戰心態。咁所以呢一點我諗對學生嚟講都會同佢哋講，越早開始越好啦。所有嘢都係可能話齋，就好似你哋咁樣啦，用啲有效嘅方法幫助啲學生，即係譬如舞台劇又好，甚至今次呢一首神本布衣咁。叫文子晴啦，頭先你就話希望做一啲玩味性高，亦都係可以即係有啲信息噶嘛。咁呢個係第一部曲嚟嘅啫，係嘛？本來呢個係第2部曲嚟嘅，係因為我本來係有第一首歌，真係出晒12篇範文嘅，係啊，唔係啩？係因為我喺今年新人嘅計劃裏面咧，我希望係用我自己嘅態度去睇個人生啊，將我自己 sharing 嘅嘢。咁神本布衣係其中一個階段，就係我自己讀書時期嘅一個想法，就係其實用一個輕鬆嘅心情去面對咧，會好過用好緊張嘅心情去面對。呢個好大家好正確思想好大腦啦。咁但係呢一首歌咧，本來咧係排緊喺第2首，第一首咧係另外一首即將會出嘅，可能月尾定係月頭未知。嗰首歌叫笑死，都係講分享放鬆啲啦，香港人。咁跟住咧，但係因為放榜嘅時候出喎，都唔係開放榜嘅時候，呢個成績啊，笑死，全部都5星星嘅，好啦，又唔係嘅，又唔係嘅。你小心啲。唔係我個笑嗰個係 SIU4，我首歌個名係叫 SIU4。咁係咯，咪就笑死咯。英文嚟嘅，係啦，英文嚟嘅，係唔緊要啦，講翻先，講翻先。咁咧就
嗰陣時因為啱啱啊 Y Y 咧咪同我講喂唔得啊，因為咧考DSE 中文咧係4月2號，咁如果你4月2號都出唔到咧，咁個出師表就冇意思嘅，咁所以我就將佢調配咗，就將神本布衣變為咗第一首歌，咁啊即將會出嗰首就係第2首，咁但係神本布衣咧本來咧係個感覺都係希望係俾翻 DSE 啲學生可以同佢打氣嘅，加油嘅，係因為我覺得呢首歌有個好強嘅功效就係洗腦啦，咁啊我係絕對覺得係有埋 Y Y Lam 去中間個旁述咧，係等大家可以更加去努力耕作。係好啦，依家仲有少少時間啦，問埋你。如果去到即係有 DSE 嘅學生去揾兩位啦，即係同你傾偈，或者呢段時間又好啦，你哋通常會同佢講啲咩説話去鼓勵佢哋啊，或者即係最後衝刺啊呢個時間，會點樣同佢哋講嘅咧？我先啦，我俾阿子晴諗下先。因為呢啲我成日都搭開嘅嘢，我會覺得係即係考前咧係要拎起咯，但係考完就要放下咯。即係因為好多學生佢哋面對最大問題就係完咗啊！喂，我咁樣答得唔得啊？我咁樣答唔得？其實你問得我咧，即係我好難答你唔得嘅。即係你諗下你其實你都係想要我答你得啫嘛。如果我答你唔得，你就仲驚。佢哋會點樣？佢就話真係唔得咩？其實冇理由唔得嘅喎。你個堂明明係話可以答㗎。係，即係對佢哋嚟講，其實佢哋仲心入邊仲驚，咁所以佢只係要求一個得啫嘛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哋都好想鼓勵佢哋放低啦。好，轉頭繼續會有子晴同埋 Y Y Lam 神本布衣。一圈圈，阮兆祥、朱晴、天恩，總有一圈圈中你。3:37啦，今日我哋圈中兩位朋友咧，對於近期嚟講咧一個非常之熱門嘅話題就係 DSE 啦，係咪？如火如荼啦，係咪？考晒㗎咯，啲主科好似應該到5月2號就差唔多會完結啦。今年年度嘅 DSE 嚇，係咁啊！為咗鼓勵 DSE 嘅學生咧，今年咧出現咗一位新人，一位我哋好熟悉嘅新人。先歡迎咗你先，子晴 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子晴啊，大家好。子晴就係響樂團嘅主音啦，咁但係今年咧就以個人嘅歌手嘅角度再出發啦，所以就一個遲嚟咗個新人，遲咗好多年嘅新人。咁今日咧，除咗有子晴之外咧，亦都請嚟佢一位朋友啊！呢位朋友亦都係最近喺佢嘅神本布衣呢一首新歌裏邊一齊 featuring 出現嘅，係一位即係如果你係對於 DSE 中國語文學科嚟講咧，應該都非常之熟悉嘅一位老師啦。呢位老師我哋應該叫天王添喎，係嘛？補習天王，補習天王。Y Y Lam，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即係叫講 Y Y Lam 嘅時候咧，老師你好啦，即係嗰時係真係去到即係嗰時讀大學啦已經，咁但係咧就好多人就冇補你嘅課堂都好啦，都特登去 YouTube 揾翻你最後嗰一堂咧，咪通常有一個最後感言去分享咧。咁我啲朋友就話俾我聽，喂，就算你冇補都好啦，淨係睇個最後感言就要鼓勵下你考試最後衝刺嗰個分享，係好感動嘅喎。我有睇啊，你今年嘅感言我有睇，係啊，係有句金句嘅，喺未被社會改變之前，先改變嘅社會。哇！咁少奇怪嚇，即係一個即係樂團嘅主音歌手，再同呢個補習天王點解會走埋一齊咧？首新歌又叫神本布衣，究竟邊個先係諸葛亮嚟㗎？點樣嚟嘅先呢件事？又再講下神本布衣係啲咩啦？呢件事咧就其實我喺好多年之前咧，我同一間某校嘅校長好低調嘅，係啦，就係唔透露邊間啦。咁佢就同我成日都傾音樂經，咁佢有幫我啲作品寫過歌詞。咁我哋傾嘅時候咧，我哋諗啦，喂，咁唔係好難揾嘅啫。係啦，對唔住啊，開晒啲，咁我就同佢傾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喂，其實我哋除咗作為一個音樂人，不如試下去作為一個老師嘅角度，喂，其實試下做一個學生必定會接觸嘅文章，將佢變成一首歌。其實我哋即係作為一個音樂人都會希望做到嘅一樣嘢。佢亦都咁樣講嘅時候，佢話：喂，我知道咧，諸葛亮有篇嘢咧幾押韻嘅喎。跟住佢就開始試下摁俾我聽嘅。跟摁完之後，喂，幾好喎！呢個 demo 唔錯喎。咁快？係啊，即係咁樣校長室攞個木魚。係啊，佢真係佢有少少周星馳咁嘅稟夫人咁樣嘅啫喎，在蘇州嘅城邊咁啊，佢真係咁樣出咗嚟，跟住我話唔係喎 ，OK 喎，OK 喎，跟住我就同佢，我就叫佢
整咗呢個 demo 出嚟俾我 keep 低咗4年之後咧嘅今日，我覺得咧 for 自己第一炮出嚟嘅咧好重要，因為我自己除咗樂團之外咧，我好想做一啲我自己覺得玩味性質好重，但係又好強信息嘅一啲歌曲。咁神本寶醫就真係不二之選啦。咁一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咧，我即刻諗啦，全香港能夠最有力影響力，令到人哋去睇到中文係一個乜嘢一回事嘅一個咩人咧？邊個係最適合咧？而且亦都帶好多人攞5星星嘅一個人係邊個咧？咁我就一諗就已經諗 YY Lam，所以我即刻咧就 IGDM 佢。係，即係本身就未認識嘅，係拍過一次節目嘅，喺 Will 度拍過一次節目。我即係見過啦，拍過一次見過，但係就冇話係完全係好，即係只係得個節目嘅時間溝通咯。咁 out of 之後我哋都冇乜機會見，咁我就諗起佢，我就即刻 DM 佢啦。你 DM 裏邊嘅內容係講，我有首歌叫，我希望可以加入你嘅歌程度。佢有個黐線嘅諗法咁樣咯。我冇理佢，我拒絕咗佢先嘅。我通常拒絕嘅理由都係話近排好忙啊，就考 DSE 啦咁樣。開緊班啊，好忙咁樣。因為我覺得唱歌真係唔係好合理啊。即係你自己唱咪算咯嚇。即係我覺得唱完咁大家幫手宣傳下冇問題嘅呢啲係。即係之前我識佢其實真係 feel 嗰個節目嘅時候係一個即係講廣東話嘅中文節目。咁我係一個嘉賓主持。咁佢係其中一集嘅。即係嘉賓咁樣玩遊戲，認識中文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喂，即係平時認識大家 DM 互相鼓勵啊，講下嘢啊 OK 嘅。咁但係你無端端做咩叫唱歌啊？做乜鬼啊？即刻驚咗先。係，同埋我以前試過咧中過一次伏㗎啦，就係有個人咧就叫我去錄下啲《論語》入邊有一個咩論人論孝論君子，咁你去試下錄啦咁樣。咁錄係咩啊？即係讀嗰篇嘢。其實佢哋係唱嘅，咁但係佢同我講話你錄啦，你個 part 都淨係講下啫。咁我淨係錄㗎啫，我個 part 即係子曰咁樣嗰啲咧。係，但係擺上 YouTube 已經係俾學生笑咗好多啦。因為我已經覺得喂呢件事呢個好大陰影喎，好大陰影，我覺得冇可能。跟住佢係咁同我講話，你放心啦，呢單嘢一定贏嘅。我寫包單，贏硬。係即係子晴同你講啦，你一開始拒絕咗佢，但係你要鍥而不捨喎。係作為一個都做過下導演、中意拍嘢嘅人咧，我就好明白咧，即係最緊要做人，最緊要係要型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唔型咧就千祈唔好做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就同 YY 咧即係寫包單，我話錄音方面你唔需要擔心，因為咧而家嘅科技好先進嘅，即係 edit 啊或者成咧，即係只要你唱得啱個 mood 個感覺咧就已經 OK 嘅。尤其是我一開頭只係叫佢唱第一句就係各位同學。今日我哋背書，咁呢個嘢唔難啦，對你嚟講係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嘢係講先啦，直頭係啊，佢就用呢句咧就氹咗佢錄音室啦。又俾人呃多次啊！嗰時咧嘅時候就帶住咗嚿嘢喺度啦，好似而家咁。帶 headphone 啦，跟住背後咧帶住 headphone，跟住佢就背後，我其實已經係唱好咗噶啦，不如你聽下我嘅版本啦，咁聽啦。跟住佢話，咦，其實你可以試下跟住我個音，你咪照哼下咯，冇嘢㗎，都冇人而家喺度。嗱，我哋成班都唔喺度㗎啦，你自己試下啦，咁啊，咁我就自己入邊啦，好 relax 喺個音樂度，好啦，咁啊嚟啦，咁啊我自己試下喎，跟住佢突然間，搞掂啦，其實得㗎，偷偷地撳咗落去，我哋會剪落去㗎啦，咁樣，即係咁樣啦，成件事好快，一個鐘都冇啊，即係成件事拍 MV 頭先我先同佢講起，半個鐘我哋搞掂㗎啦，已經係，係啊，因為我真係好趕啊，每次我同佢講喂 sofa 加埋拍1個鐘㗎啫喎，咁啊，咁佢就話得啊，咁啊又得喎，YY Lam其實又想推你拍 MV， 想推我拍，因為平時男仔梳化快極都要半個鐘係咪？所以得半個鐘頭拍，即係得半個鐘頭拍。係啊，你都未想推你啊？所以我擺明係想推佢。所以我個通告排到咧，直情係咧，YY 咧嚟到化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即刻場景就係首先就係禮堂，跟住就翻房，然之後就即刻就要做晒所有嘢，好急㗎。但係又俾我講得到喎，又真係。你使唔使揾咗佢3次啊？佢先至肯幫你。3個組路啊！真係3個組路。咁但係 OK 嘅，整體出嚟效果咧，出奇地係我自己覺得好滿意啦，而且我相信。我以為你下一句想講咩？今日呢個訪問啊，我都問咗你3次。因為我成日好驚我做咩啊？因為我嚟親所有無論電台定係乜嘢形式嘅訪問，一定係講中文㗎嘛，即係幾乎你都係分享啲 DSE 考試啊，啲 channel 都係講升學啊嗰啲乜嘢。係。佢問得我，心諗咦，你又唔應我喎，你又難聽我喎，係啊，唔係因為驚佢太忙，驚佢真係可能，雖然而家 DSE 咗啦，已經仲係㗎啦，咁我驚佢忙得就係答唔到，咁所以咧，我 remind 咗佢幾次，今日係有啲訪問啊，1個鐘頭㗎咋，啱晒你啦，1個鐘頭。
咁 Y Y 今次即係衝出咗即係第一步啦，你真係唱咗，然之後個反應亦都咁好啦，你自己嘅感覺又係點咧？我覺得學生有個落差咧，其實對件事個效果係仲好咗嘅。即係只要我好避忌啊，好似好唔想咁樣咧，學生就好中意喺我面前咧，一見到我而家入班房就喺度神本部，就咁樣俾你聽啦。係啦，佢某程度係想知道你尷尬、怕醜，所以佢想取笑翻你。即係你平時好有自信嘅喎你上堂而家就喂，我哋不如落台去唱 K 啦，即係串緊我咁嗰種狀態，幾得意嘅。係我將佢首歌擠埋上卡拉 OK 有得唱嘅。係啊。無所不用其極啊！為咗將呢首神本布衣騙到全香港咁樣。喂，呢個都想知喎，即係如果錄完呢首歌之後咧，頭先你一開始講啦，如果可以等啲學生啊能夠聽到呢首歌嘅時候，佢可以聽歌嘅過程當中，又可以背咗出師表啊嘛。有冇真係學生或者有其他人聽完呢首歌，去回響翻俾你哋聽咁樣嘅咧？佢勁洗腦咯，全部都係勁洗腦，我已經識背咯，已經係。最好一樣嘢係本身今年點解我哋話橫掂都做咧，就一定早啲完成佢，因為今年 DSE 咧其實本身出師表係熱門嘅課文嚟嘅。12篇會考咧，今年其中一篇熱門就係出師表，咁所以我話橫掂你都整咗啦，咁你不如就你睇考完之後就冇意思啦。你早啲搞啦咁樣，咁跟住我嗰段時間即係最後2個禮拜真係喪好多人喺度 loop 嘅，咁係真係幫到佢哋，因為嗰啲嘢咧中間句子又好，啲文言文係深，學生係難背嘅，咁但係佢又真係將佢變成朗朗上口咯，咁呢個都係幾估唔到，但係個效果非常正評嘅嘢。我哋年年都要出一首噶咯喎，即係你貼邊一個課文，下年就我哋頭先喺門口啊，佢已經同我講，喂，可論相遇咁樣，俾我俾定下年邊幾課熱門咯。諗緊，佢好快有 DM 嚟㗎啦。我俾咗啲其他中文老師嘅 contact 佢啊。但係你淨係話，大家成日覺得即係考試或者背課文係一件好無趣嘅東西嚟㗎嘛。同埋文言文咧，好多時中學生即係自己都讀過中文咁嘅時候，嗰陣嘅自己都係死背嘅啫嘛，係唔識解㗎嘛。嗰種係咯，嗰種感覺又係辛苦。依家有個歌又易咗嘅。係啊，整個學習嘅過程好似輕鬆咗，聽住歌咁，可能自己當自己要默翻出嚟嘅時間咧，就會諗起翻 rap 緊喎。rap 嗰陣時，咁咪就即可以寫翻晒出嚟。係啊。細個學生係㗎嘛，背歌詞係一定叻過背書好多。一定係。你細個嘅，你學生時代嘅，你哋作為學生嗰陣係點樣嘅咧？係一個咩嘅學生嚟嘅咧？梗係問下喂，你唔知啦。咦，你又縮後喎你？我自己係真係中意呢啲故事背景嘅，即係我自己譬如出師表咁，我覺得諸葛亮本身我打機啦，即係以前玩三國志啊、群英傳乜鬼都好啦，即係已經本身好中意呢啲蜀國嘅人物。咁你中意佢嘅生平啊背景，你就覺得成件事好合理嘅，即係你本身個布衣係嘛，你點樣等人哋三顧草廬，哇！你自己胸懷大志，終於可以一展抱負啦。所以成件事我就好啱噶啦，一定係。咁所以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問我即係有興趣啦，代入到啦，就冇乜難度。但我教書嘅時候發現咧，個落差好大。即係你知而家啲小朋友可能即係先唔好講讀寫障礙嗰啲啊，即係真係佢可能背文言文對佢嚟講係火星文嚟㗎嘛，即係好遙遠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幾年前開始已經做咗好多唔同嘅形式，我哋出過一本咧叫做漫畫範文，就將12篇範文嘅故事咧畫成漫畫。我哋揾咗啲學生真係識畫漫畫嘅，變成漫畫，咁佢哋好中意。佢覺得我睇漫畫啊嘛，我當了解一個故事情節咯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早幾年都做咗，都好癲嘅嗰陣時，我哋揾咗阿 D 我記得嗰陣時，哇好大！我哋拍一個叫《戰將無雙》嘅舞台劇，揾埋袁富華、Ben Yuen，我就碌晒啲演藝圈嗰啲人情牌㗎啦，就話大家幫我一齊做一個舞台劇。咁嗰陣時我哋就係香港，我記得係第一套啊，即係就揾埋奇人娛樂佢哋成班去一齊做啦。咁就真係連續10幾場喺壽臣咧，就將一個我自己做埋個劇本，即係幫手咁將成個廉頗論雖然列傳史記，即係其中一課又會考嘅長範文，即係嗰啲所謂大家都聽過完璧歸趙啊、負荊請罪3個故事，就變成係舞台劇。咁後尾係上足10幾場㗎，咁嗰陣時撞正疫情，我哋 delay 咗2次嘅時間，係輸錢，但係輸得好開心，即係老實講，即係你會覺得啲學生哇睇完個舞台劇，哇好明喎，正喎，因為代入到啊嘛，咁我哋又嘗試將呢樣嘢用第二個形式去呈現，咁如果唔係有呢個思想或者係呢個諗法咧，其實佢揾我係點都當藍剔佢㗎，睇都睇到。好彩！即係因為你想故事化咗佢嗰啲文言文，等大家聽得明。好啦，唔好諗住避開啊！我哋記得㗎。
學生時代嘅子晴啦。學生時代我就比較曳少少嘅，我淨係記得老發中官民難處嘅啫。不過好多時有陣時都會大家遇到呢個問題，就係為咗考試時間就去讀中國語文，但係好可能考完試之後卜一聲就忘記晒，係咪？作為即係補習天王啦，或者係對於教育嘅呢一塊對中國語文花咗咁多心機嘅 Y Lam，你自己嘅體會又如何咧？其實嗱，我自己覺得其實中文嘅過程入邊學咧，實係唔中意噶啦。即係而家對任何學生嚟講，無論因為中文冇得避免就係文言文，但係其實我唔嘗試同啲學生講係咩好噶啦，因為講咩好處咧，佢聽唔入耳啊，佢根本就覺得樣嘢辛苦。咁我有時都會同佢講話功利啲啦，即係有時我哋入大學又好啦，多個選擇都好啦，我冇同佢哋講調翻轉功利啲，一齊去諗。即係諗咩咧？即係我以前好避忌嘅，即係啲人去訪問你究竟賺到幾多錢啊？即係你做補習有咩好？我而家我就相對上面比以前好好多。以前我哋好避忌講呢啲嘢，即係你唔能夠去炫富啦，可以咁講。但係而家我調翻轉，我同佢講，喂，有時你諗就係唔好話賺錢先，但係你有選擇權啦。即係我會同佢講話，我而家突然間有一日我冇晒 mood，我唔想做補習啦。我去揾其他工，似乎又唔會好難話要唔請我，都應該我都個選擇權啦。即係我做間公司嘅文員應該會請我啦。我做可能即係唔好介意我第日嚟應徵做你哋其中一個嘉賓主持，一齊做都可能會可以啊，梗係可以啊，我玩下啦。即係起碼我都講到下嘢啊，即係咁樣。即係我會同佢哋講話，喂，選擇權好重要。即係讀書有時攞咗個成績就係為咗呢樣嘢咯。咁學生又反而易聽入耳啲，即係佢直接諗呢樣嘢啊！我唔中意香港讀書，咁你考好啲都係先去外國啊，係咪先？你都要攞個分啦，係咪？即係咁樣咯。咁佢哋又會 buy 啲嘅。呢個方 sell 到佢啊嘛！你同佢講文言文有幾有用咧？sell 唔到佢啊嘛，接受唔到㗎啦，唔 make sense 啊嘛，佢覺得。咁當然咧，到 DSE 放榜嘅時間咧，即係家長又緊張啦，學生固然緊張啦，作為我咧超咁緊張，其實你都應該叫緊張，因為其實你都基本上都好似自己有張新嘅成績表呈喺自己面前，非常緊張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你自己去面對嘅時間，每一年嘅時間又係會我哋角色尷尬，因為我哋又要同一時間安撫啲學生，但係我哋其實自己心底咧少少緊張，一定有。頭幾年更加啦，而家搞咗10幾年好少少，但係咧我哋最難嗰樣嘢，永遠都係啲學生又考得好，又考得唔好，即係你又要公佈自己成績，譬如今年我哋考得理想啦，有好多狀元學生啦。但係你講呢啲嘢咧，有時你總會有批學生係保你，但係佢失手又好啦，佢成績未如理想，因為始終你知道每年就係5星星就係個300幾人、400幾人，咁你諗下你 majority 就係考得2同埋 level 3、level 2嗰班，咁你點樣兼顧到佢哋情緒？其實我覺得最難每年就係嗰啲時間啦，出嘅 social media 啦，訪問啦。你又要兼顧到，你又要講下自己啊！今年其實我哋啲學生都幾叻㗎，但係其實啲學生嘅心理咧就點考得唔好又唔緊要嘅，即係呢一點我諗係最掙扎咯，即係每年最瞓唔着，反而呢個位係當然咧，就係作為一個考生，其實即係好似運動員一樣啫嘛。你參加奧運、世界盃咁樣啊，每一次自己嘅表現可能就係喺嗰段仔時間。咁你前面有好多唔同嘅訓練啦，你可能亦都曾經受傷過，跟住又做翻好，跟住又經過好多唔同嘅訓練去應付嗰日嗰個比賽，甚至或者嗰個考試咁樣。當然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因素會影響住嗰個成績啦，係咪？可能係之前自己點樣去分配時間又好啊，當日自己嘅情緒點樣，即係可唔可以維持一個穩定嘅狀態啊，或者係所謂臨場發揮啊，臨場嘅狀態都會有影響。對於Y Y 咧，如果你覺得咧，你覺得即係戰前準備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其實邊樣嘢先最緊要？其實你問我咧，即係講真，如果你話尤其中文呢一科咧，如果佢真係投咩我得翻2個禮拜，我咁樣都追到咧，其實老實講，我自己喺即係嗰陣時幫試當真拍過網片，我都講過，即係上埋大銀幕，我都話喂唔公平喎，即係有啲同學真係3年4